Hey, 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 Why You Why Me 嘅頻道。喺呢一度呢，我哋會用我哋嘅經歷同埋經驗呢，幫大家解決人生上面遇到嘅唔同類型嘅疑難嘅噃，仲會幫你哋喺過程入邊慢慢提升層次，去到一個位嘅時候，你哋信唔信呢？到時呢，你哋覺得而家呢啲遇到嘅問題都唔係問題嚟噶啦，仲更加正嘅係，再冇你，再冇我，只有我哋，亦都即係話呢，再冇 you，再冇 me，只有 we。咁咧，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內容係打動到你嘅話咧，覺得好正嘅話咧，就記得 follow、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咯喎。Hello，歡迎大家再次嚟到我哋 Why You Why Me 嘅 channel，我係 Master Luke，仲有 Mimi 同埋 YY 同大家 say 個 hi 先。Hello，Hello，大家大家好。好。啊，話咁快有一個禮拜啦喎，咁啊呢個禮拜過得好嗎？兩位拍檔好好啊，好，嚇，不過好夜瞓。哦，我都係啊，唔係啊，好早我瞓啊，係，其實已經天光啦，差唔多。係啊係啊，啊成日都一兩我就點。雖然都瞓得唔多，但係咧，喺一個見客嘅過程咧，都幫到個客，所以都不妨將呢件開心事同你哋 share 下。好啊，咁啊就好啊好啊。係啦，咁啊即係啦，喺見客人當中，啱啱佢就去到一個工作上面嘅樽頸位啦。咁啊就遇到唔知係去好啊定留好啊。咁啊其實好多咧，即係用九型人格分析咧，佢呢隻就六號型就比較上緊張啲，或者好多好容易會滋生一啲負面啲嘅情緒。咁所以我同佢相處呢幾年入邊，我都盡量係開解佢咁咯。咁啊，早期啲嘅時候咧，我 recall 翻咧，其實我都會係即係就住個形勢啊，可能盡量係講一啲佢想聽嘅説話啦，俾佢咁咯嚇。咁但嗯係近呢一兩年啊，即係都同你哋相處多咗啦，就係同你哋兩位相處多咗啦。我開始發覺到有時啲嘢咧，唔需要再收收埋埋，係反為應該表達自己嘅真實嘅諗法。咁所嗯以喺呢一次見客嘅過程咧，咁我都同佢慢慢亦都分析翻，即係其實最後得出嘅結論就係話咧，原來喺佢自己都唔發覺嘅情況之下咧，其實佢有多好多，其實佢有好多選擇喺身邊，唔需要淨係話一個去定留，即係亦都唔需要俾嗰啲負面嘅情緒咧去控制住。咁嗯然之後，佢聽完我嘅睇法之後咧，佢真係就好開心見誠同佢嘅主管去溝通翻個問題咧。咁而一件事咧，去到呢一刻為止咧，叫圓滿解決，咁佢自己亦都輕鬆好多。咁我發覺就真係原來咧，以前一路咁多年嚟喺好多自己嘅經驗入邊，或者可能係父母嘅家庭嘅教育上面，甚至乎學校嘅教育上面咧，我成日都係話，唔好表達自己嘅情緒，咩嘢都要顧禮貌啊，做個禮貌寶寶啊，即係細個時候啊，做個禮貌寶寶咁，然之後大個咧出嚟亦都係對上級就必恭必敬啊，要我哋一路就原來好多呢啲咁嘅諗法喺個心嗰度，咁啊，嗯但係其實原來講出咗個真心話咧，唔單止係個人表現出嚟唔會咁假，而嗯，係亦都真係真真正正咧，講出嚟嘅説話係真係幫到人，呢個係我呢個禮拜我覺得最大嘅得着。哦嗯好啊。誒，你講起負面情緒咧，我咪話我好夜瞓嘅。咁好夜瞓係因為我要開啲國際會議咧，就係佢哋嘅時間，我要好夜先至參加嘅。咁已經夜啦，係咪啊？咁嗯仲要咧個 team 咧有啲好唔生，即係好唔好嘅表現。咁我咧個負面情緒咧就衝咗上嚟啦，火上頭啦，就嬲。咁嬲咧好大聲咁鬧。嗯，咁唔知大家覺得大聲或者嬲係咪一個負面情緒？大家係咪覺得係負面情緒嚟㗎？一般睇法都係咯，吓，係咪嚇，啊？OK，係啊，我都係咁睇。或者就咁你算係你負面情緒，或者一啲好強烈嘅情緒啦，喺強烈當中都係肯定係負面多嘅。你開心通常你會伴隨住啲笑聲喎，但係聽阿 Y Y 你咁講，你冇喂嗰陣時已經眼瞓到癲啦，咁即係應該都係負面嘅情緒嚇？OK 嘅機會 OK，大啲。嗯咁好得意嘅呢一次我個經驗咧，原來一個負面或者好強嘅負面情緒都可以轉化嘅。嗯咁當我好嬲去表達我嘅不滿嘅時候咧，好得意有把聲咧，突然間問翻我自己喎，嗰把聲咧就細蚊仔嚟嘅，嗰把聲係你係咪真係嬲㗎？咁我突然間覺得，咦，
我係咪真係嬲咧？我即係好大聲講嘢，我係嬲嘅，我係咪真係嬲咧？咁我就突然間即刻好似嗰個 energy 咧 release 咗，嗯我就即刻翻去嗰個位，就係我其實想表達啲咩咧？我想係表達我係好不滿，我好喐緊，但嗯係咪繼續用呢個情緒就達到個目的去去幫到個 team 啊，或者係幫到我自己咧？好直接嘅答案就唔係。我嗯竟然咧就喺嗰個位咧，我諗咗個爛 gag，等一個爛 gag 一個笑話。咁然後講完之後咧，就大家開始笑。嗯咁我就覺得原來咧，無論係情緒係一定要真嘅。嗱，呢個咧，我頭先好認同阿大師講，我哋長大嘅時候咧，一般咧啲爸爸媽媽就梗係唔俾我大聲講嘢啊，更加嬲就唔啱啦，係咪？你對人一定係客客氣氣噶嘛。但係呢樣嘢情緒係真係好緊要，因為佢係表達緊你嘅真我。咁我覺得我嗯冇錯噶，我嬲我衝咗出嚟，但係咪等嗰個負面情緒繼續帶住我行咧？呢個又未必嘅。咁我嗯覺得咧喺嗰個位咧我學咗。咁最後咧就因為呢個我裏邊嗰把小孩子聲音提醒咗我，咁我轉變咗個氣氛之後咧，到最後咧開會結尾嘅時候咧，大家係收到我想表達嘅嘢，大家知道係要改啦，大家要個好嘅將來，大家真係要改變，所以大家會行得遠啲。咁我覺得咧呢次對於我嚟講咧，我係好開心有個咁嘅經驗。咁所以有時情緒我就都係咁講嘅，我就覺得而家我哋唔好壓我哋啲情緒，佢係要嗯出嚟嘅。不過嗯，出咗嚟都要認識下，其實我哋想表達咩？係好好啊。其實我諗有好多時我哋都唔會去自己審核自己真嗯正背後個情緒係表達緊啲乜嘢，嗯係嗯就咁發咗出嚟，或者講咗出嚟，或者係唔知自己發緊添。咁但係如嗯果你 more 係俾啲 attention on 自己個感受，咁自嗯然你就會去問翻自己，你想表達緊啲乜咧？係咪嗯呢個方嗯，式係啱咧？係咪真係表達到咧？咁樣，所以尤其是可能發脾氣又好，或者大聲講嘢，好似好嬲，但係其實又唔係真係好嬲，只不嗯係我都過試過，可能只不過以為大聲啲講，人哋對方先聽到你講乜。係啊，嘛？好多時都係係咁樣，即係越嗯講越大聲，越講越大聲。你知唔知我講緊乜啊？咁嘅意思，但係其實對方都仲係唔明你講乜，咁就反而我哋自己係咪應該要 reflect 下？可能我哋個表達方式要修飾下，要調轉一個講法，但嗯係咧就亦都要審核翻自己嘅情緒啊。但係負面，如果真係有負面情緒咧，我覺得都唔可以介意，一定要表達出嚟。嗯嗯因為你自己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情緒嘅，應該係唔係一定要表達好嘅情緒先至叫做淨係好，有唔好即係唔開心嘅情緒都應該要表達，咁對方嗯，先知道你係人嚟噶嘛，你係係啊，係高白啊嘛，係咪啊？係啊係啊，有喜怒啱啊，哀樂噶嘛，係啦，係咪先？冇錯冇錯，即係最係啦，慘一樣嘢係咩咧？即係喺中華文化入邊，好多時我哋就係好似頭先我咁講，細細個開始就已經係規範咗，即係亦都係 stereotype 咗，就係話，誒你一定係要唔出聲啊，好禮貌啊，客客氣氣啊，呢啲先為之係好。所以變咗我哋係有一個，大家都有一個不經不覺就會有一個 paradigm，即係就會有一個習性，就係話大聲就係冇禮貌，其實根本就唔係咁嘅一回事。嗯，其實講翻上次咧，我哋嗰集咧就係講真話有彩蛋啊嘛。嗯其實情緒咧永遠係真話嚟嘅，你嘅係情緒唔會假嘅，因為情緒本身就係真嘅。係，咁有咩彩蛋咧？個彩蛋我而家就覺得你係認識自己多啲，嗯愛自己多啲。咁嗯，我覺得呢個都係彩蛋嚟嘅，所以我都覺得，咦？呢個同上集都真係有關聯有㗎。關聯喎。哦嗱，講有，真，你有個彩蛋係咩咧？首先就係話，因為點解而家都市入邊有咁多人會有情緒嘅問題咧？其實即係睇下兩位認唔認同，就係話好多時因為我哋太壓抑自己嘅感覺啊，
嗯你長年聚壓抑同意啊，咗嘅話，你係對自己嗰個身心嘅健康係好差，因為你嗰啲負面情緒冇辦法，你完全根本係幾個情況，你冇梳理佢啦，或者你冇掃走佢啦，咁佢一路長年進越壓抑嘅話，咪變成另類嘅腫瘤咯，即係所以就係變咗會有啲情緒病嘅出現。嗯。同意啊，好同意啊。所以而家好多好多啲年青人咧，或者由細開始咧，都已經係進入咗另一個境界，就係 instead of 去表達用口嚟或者去 communicate，就用手啦嗯，texting 啦嗯， ，OK，texting 嚟去表達自己嘅不滿啦，又或者影相啦，係嘛？嗯，因為我都知道網上都好多叫 bullying。係係嘛啊多，？bullying 你去話，咁但係其實真正係應該睇自己嘅情緒究竟點解開心啊？點解唔開心啊？係有嗯啲乜嘢需要去愛錫自己多啲咧？其實係我哋反而係我覺得係少咗去愛錫自己嘅，即係好似當係翻自己係 baby 咁樣，去係去去抱住佢，然後攬下佢，錫下佢。係。嗯，冇錯。呢個我覺得係個人睇法啊，就係又係因為又係文化問題，因為好多時咧喺東方人嘅世界入邊咧，自愛就啲人好多時啲人就會將佢同自愛同自私將佢中間畫上一個等號，其實兩樣嘢根本就係唔同嘅嘢嚟。嗯嗯，冇自錯，愛就唔等於自私啊嘛。咁但係因為冇錯，冇錯。好多人已經係被種咗一粒錯嘅種子落去，所以佢哋覺得 self love 呢樣嘢咧就自動就等於 selfish，所以變咗佢哋就嗯，錯過咗同自己內心溝通嘅機會。唔 self love，你自己都唔錫自己，你仲 expect 你仲可以點樣去期望人哋去錫你咧？係咯。或者好，你點樣去錫人哋咧？係咪？係啦，冇錯。咁所係。以我哋要去學下認識自己，擺多啲嗯，時間去了解自己嘅情緒。嗯。係，嗱，各位好，聽眾有冇發覺，即係頭先我哋都不斷咁提到，其實我哋嘅每個人嘅內心咧，都有一個另外一個自己。留意住，好多時佢會係有把聲嚟提你做啲嘢，但係好多時我哋往往咧就俾佢用個腦咧嚟打低咗佢，甚至乎無視嗯佢嘅存在。所以嗱，嗯，由而家開始，大家記住，當你下次你發覺有個心裏面，你個心裏面有把聲同你講嘢咧，多啲留意佢，佢係講緊一啲信號俾你，更加認識好自己，更加認清自己嘅情緒咧，我哋會開心好多嘅。嗯，冇錯。好，好，好啦，咁啊，今日我哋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先，我哋下次嘅節目再同大家見面，好冇？好啊，好，拜好，下次見，拜，拜下次拜拜。見，拜拜，拜。下次見。